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張。最近咧就要勤力啲同大家介紹產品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台面上呢啲產品咧就係俾我哋大家復活節嘅禮品啦，係俾大家睇一下。有我哋呢個藍牙喇叭啦，呢個個聲都係好靚噶啦，同埋入邊呢個燈都係有個氛圍燈嚟噶。同埋呢個就係我哋嘅睡眠音箱啦，就係放喺枕頭下邊可以做睡眠嘅，同埋可以調校30分鐘、60分鐘同埋90分鐘，係入邊有自帶嗰啲雀仔聲啦。咁你如果唔中意，可以連埋你手機嘅聽手機入邊嘅音樂啦，係咁就係放喺枕頭下邊自己聽，唔影響到其他人咯。跟住就仲有我哋好熟悉嘅呢個係 Lenovo 嘅運動耳機啦，係仲有我哋呢一個充電線。呢個充電線係磁吸嚟嘅，呢個就比較方便收納啦，磁吸嘅係又比較襟用啲啦，係有好多顏色嘅，係咁呢啲禮物咧就係復活節期間啦，買滿500蚊啦就可以4揀1用禮品送俾大家啦，係大家可以過嚟呢邊選購一下。咁照同大家介紹我哋嘅 Lenovo 嘅平板啊，我哋而家係有3個尺寸嚟嘅，一個11寸，一個12.1同埋一個12.7，係我哋呢個 Lenovo 嘅平板咧就係 WiFi 版嘅，3部都係 WiFi 版嘅。我哋嘅11寸咧就係6+128嘅內存，咁我哋呢啲平板咧都係全部都係國際版嘅，俾大家睇一下。國際版嘅佢係有 YouTube 同埋 Google 嘅，可以自己 Play Store 可以自己 download 啲 Apps 嘅咯。咁呢個係天璣6300嘅一個 CPU 咯，係6+128 WiFi 版嘅。俾大家睇一下 Lenovo 呢個天璣6300，咁佢就係6+128嘅內存，安卓15嘅一個系統啦，係都係比較新啲嘅啦，係呢個就係我哋嘅11寸。跟住就我哋呢部12.1寸啦，12.1寸都係買得比較多啲噶啦。12.1寸咧就係8+128 WiFi 版嘅，係俾大家睇一下佢個設定。嗱，呢一部咧就係天璣6400，就個 CPU 最快啲啦。咁佢就係一樣係8+128噶啦，都係一樣係安卓15嘅系統。咁呢一部12.1寸咧，佢就係可以當個電腦模式。可以當電腦模式用嘅，同埋佢都係可以封屏，係可以同時做兩樣嘢都得，可以封埋2個屏幕出嚟咯。係同埋有自帶有一個 Office 係可以做埋文書處理嘅。咁我哋呢一隻12.1寸俾大家睇一下，呢個係做得係超薄嘅一個機身啦，同埋佢係有4個喇叭。咁佢呢個音口咧就係杜比音口嚟噶，係比較聲音都比較靚啲啦，係。咁仲有我哋呢一部12.7寸啦，12.7寸咧，佢嘅 CPU 就更加勁啲啦，佢係天璣8300，咁佢一樣係8+128 WiFi 版嘅，咁功能咧就同呢個12.1寸係一樣嘅模式噶啦，係咁我哋而家就係多咗，大家睇到呢度啦，就係呢部12.1寸同埋呢部12.7寸咧，我哋係俾大家安裝咗呢個1秒天碼，係有中意打機嘅話可以加埋呢一個遊戲。而家俾大家睇一下個1秒天碼。呢度有好多遊戲嘅，總共咧係有5000幾個遊戲啦，係大家如果有需要安裝呢一個天馬遊戲嘅話，都可以加埋咯。就係我哋嘅12.7寸同埋我哋嘅12.1寸就可以加埋呢兩個，係就係可以加埋呢個天馬遊戲。咁我哋而家俾大家睇一下，我哋有送埋咩配件咯，就係有送埋保護套啦，係顏色都可以自己揀，跟住就係一樣係有 keyboard、mouse 保護套呢啲咯。係咁，我哋而家就同大家講一下。我哋呢部11寸咧就係999蚊，12.1寸咧就係1280，咁12.7寸咧就係1650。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安裝我哋呢一個1秒天碼咧，就係加200蚊，有送埋一對手掣俾大家，係。咁頭先咧就係介紹我哋Lenovo比較大一啲嘅尺寸啦，咁有啲客人都話想買一部細啲嘅尺寸啦，就係啱好一隻手揸住啦，細細一部啦，咁帶出去旅行啊都比較方便啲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介紹呢一隻 BMax 嘅8.7寸，係而家呢一隻係8.7寸，就係個尺寸 size 啱啱好，帶出街啊都比較方便，同埋呢一隻咧係 WiFi 同埋插卡2合1嘅咯，就係你出街你可以插張數據卡咁就可以用到啦。咁我哋呢一個一樣係國際版嘅，
就係有帶埋 YouTube 啊，帶埋 WhatsApp 同埋 Google，自己可以下載 Apps 噶啦。係咁，我哋呢一部咧就係4+12+128G，就係相當於16+128嘅內存啦，所以佢個流暢度啊都係比較好噶啦。同埋買開呢啲平板啦，大家都知道啦，都係可以睇埋電影啊、電視啊、N 加同埋直播啊、睇波呢啲 Apps，我哋都係幫大家安裝好噶啦。係咁，呢一部就細細一部8.7寸，係大家有中意想去旅行啊帶埋細細部嘅就可以揀呢一部咯。係呢個就可以插卡 WiFi，而係一打埋電話嗱咁樣啱啱好咯。係咁，呢一部就係 BMS， 咁一樣係有送埋啲配件俾大家嘅，就係一個保護套係。keyboard、貓屎筆呢啲咯，就係一樣都係有送埋俾大家嘅咯。係咁，我哋呢一部咧就係780蚊俾大家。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個眼部按摩儀啊，係大家睇一下我哋呢一個。嗱，呢個按摩儀咧，佢呢度咧就係唔同嘅穴位全部都按到，同埋呢啲就係好軟熟嘅膠嚟噶，同埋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冷敷同埋熱敷啦。係大家如果係成日工作啦，或者對住電腦啦，咁夜晚落班啦，咁我可以買住一個同喺屋企按摩一下啦。同埋而家夏天到啦，呢個就係唔只有熱敷，佢個冷敷都得，同埋呢一個位置咧佢係不鏽鋼嘅，你冷敷嘅話都係非常之舒服，同埋嗰個質感都非常之好啦。係咁，而家睇一下呢度有3個掣啦，呢一個就係開機掣，呢一個咧就係轉換個模式，呢個係有唔同嘅模式嘅，係睇就係睇下按下邊度嘅穴位咯，唔同嘅模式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個溫度，要冷敷同埋熱敷，自己可以調節嘅啦，係。咁佢呢個嘅話咧，就係都係你按摩嗰陣咧，佢都係有音樂嘅。咁如果你唔中意佢自帶嘅音樂咧，佢呢個係可以連埋我哋手機個藍牙，聽翻我哋自己手機入邊個音樂都可以。咁呢個按摩機咧，就係佢一次按摩嘅話咧，就係15分鐘。係有需要呢一個嘅話，就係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呢個按摩機。係你成日如果對住個電腦啊，係啊，或者係好似我哋戴眼鏡啊，一日落嚟都好攰噶啦，咁就翻屋企咧可以攞住呢一個按摩一下。最主要而家夏天到啦，呢個係有冷同埋熱兩種模式嘅，係就都好方便。係有大家有需要嘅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。係咁，呢一個我哋就會俾大家呢一個價錢啦，240蚊俾大家。咁而家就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個超聲波嘅清洗機啦，就係我哋平時戴開嗰啲戒指啊，或者係呢啲鏈啊，或者係手錶啊，或者係嗰啲戒指嗰啲，全部都可以放落去清洗啊，俾大家睇一下。嗱，就係放啲水，跟住你嗰啲首飾啊，就可以放喺呢度清洗。咁我哋呢度係一個開光機，俾大家睇一下。嗱，而家係第一個模式，有3個模式嘅，第2個模式。第3個模式咯，係有3個模式咯，係咁就係嗰啲首飾放喺呢度就會清洗啦。3個模式咧，佢就係第1個模式咧就係8分鐘，第2個模式15分鐘，第3個模式就係30分鐘啦。係咁呢個就係有個蓋住咯，咁你呢度都係鏤空嘅，咁你都可以睇到入邊清洗個情況咯。係咁，我哋呢一個咧就係下邊都有帶埋呢啲磁吸嘅，就係佢個震動咧，你唔會驚話佢震下會飛走咗。呢個吸住咧，佢都好緊嘅，就係咁樣。呢度係喺玻璃櫃上面，你吸住嘅話，佢開機震動你都唔驚佢會震動會飛走咗啦。係呢個都係個設計都幾好嘅。咁有需要清洗你屋企啊，戴眼鏡啊，或者首飾啊、頸鏈、手鏈啊嗰啲咧，就係手錶啊，就可以全部放喺呢度去清洗咯。係有需要嘅話，就可以過嚟呢邊睇一下咯。嗱，呢個吸得好實嘅咯。係咁，呢一個就俾大家150蚊啦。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款最新嘅智能手錶啊，俾大家睇一下。原標本嘅呢隻就係 GT6 嗰個同款啦。係而家睇一下呢隻手錶係有2個顏色嘅，一個係黑色，一個係顏色。俾大家睇一下入邊個功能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錶面，錶面嘅話都係可以揀嘅。嗱，從撳住唔同嘅個錶面都可以自己揀。嗱，呢隻好流暢嘅，你睇下一拉佢就嗰啲錶盤全部都出嚟啦。係咁，呢一隻咧就係藍牙版嘅，就係連咗手機連手機嘅藍牙之後咧，佢入邊嗰啲功能咧就係可以接收信息啦、打電話、運動啊、測心跳啊、測血壓啊、睇天氣啊，嗱，好多功能嘅咯。血壓嗱，好多功能，睇溫呢啲全部都有噶啦，睇天氣啊、支付寶俾錢啊，嗱，好多功能噶啦，就係藍牙嘅。你睇下呢一隻
好流暢嘅呢個錶面。咁呢啲可以轉模式嘅，你切換佢個呢隻錶面佢係好流暢嘅啦，係咁呢一隻咧就係藍牙版本嘅咯，藍牙版嘅呢一隻顏色配埋佢呢一隻錶底咧，佢都係比較特別啲嘅啦，係呢一隻顏色都幾好睇嘅，係最新嘅。最主要佢呢一隻手錶咧，仲有一個功能咧，就係佢係可以防水嘅，係可以游水嘅，俾大家睇一下呢個，可以直接放到水入邊落去嘅，係有防水功能嘅啦，係。有中意嘅話，大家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咯。呢度係有兩個顏色，咁至底嘅話係有兩條錶帶俾大家嘅，一條就係膠底啦，仲有一條係鋼帶，跟住有配埋一個無線充電，佢呢個直接放喺呢度，磁吸充電就可以充到噶啦。係咁呢隻就係我哋最新嗰隻智能手錶咯，GT6嗰隻同款嘅，係最主要佢係防水嘅，係有中意嘅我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。主要佢呢一隻錶面都係好流暢咯，係。咁呢一隻就俾大家220蚊嘅防水錶。咁最後一個產品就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個 AI 嘅眼鏡，係第一個呢個咧就係可以連接我哋手機個藍牙啦，咁可以聽歌啦、接打電話啦。咁第二個功能咧就係大家睇到呢度有兩邊有兩個鏡頭啦，咁呢隻就係可以拍照同埋錄影嘅。係咁第三個咧佢就係一個 AI 翻譯，可以做埋翻譯嘅。係咁而家俾大家睇一下，我哋示範俾大家睇一下。我哋呢個咧就係下載一個 Apps 喺我哋嘅手機，而家俾大家睇一下。係下載呢一個 Apps 喺手機，呢度顯示個電量都係顯示出嚟。跟住如果你要拍照就點呢度，呢度係都係可以錄影同埋可以錄音都可以。咁我哋就係咁樣攞住呢個眼鏡對住呢度影嘅話，你就可以撳呢度拍照，影出嚟個效果咧就係我哋呢度咁樣。我哋啱先試緊嘅，都好清噶啦。係，跟住如果係錄影嘅話，都係咁樣，你戴住呢個眼鏡，咁樣你望到邊度，咁佢就可以錄到邊度啦。係呢一個都係我哋啱先試緊嗰個視頻咯，都係好清好清嘅。因為我哋呢一個眼鏡咧，佢係有12000嘅像素，都係非常之高清嘅，1200萬像素，係1200萬像素。係都係非常之高清嘅，跟住咧就仲有一個功能咧，佢係可以做埋 AI 翻譯嘅。呢度有一個 AI 翻譯，你可以對話翻譯，可以同聲翻譯。係而家俾大家試一下。呢度都係有好多語言可以揀嘅，都係有百幾種語言可以揀嘅。而家我哋就試一下用粵語對翻英文俾大家試一下咯。你好，你今晚食咗未啊？我哋一齊去食飯啦。佢即刻就可以出嚟，咁呢邊就直接翻譯成英文出嚟咯。係咁，佢都係好方便，好似我而家咁樣對住你講，跟住呢邊就直接可以俾你睇，兩邊係分開嘅，唔需要話我講完之後要攞個手機咁樣俾你睇，佢係直接分開兩邊，我呢邊講，咁你呢邊就直接睇就得噶啦。係咁，佢就係有呢3個功能啦。第一個咧就係藍牙聽歌接電話，第二個就係可以影相同埋錄影，第三個可以做埋 AI 翻譯啦。係咁，而家我哋呢一個眼鏡就係咁樣嘅，呢度係有2個掣，呢度係一個開機掣，都係可以撳一下影相，下邊呢個就錄影，撳2下開始錄影，錄完之後就暫停，就再撳一下咁就 OK 啦。係咁，呢個係一個平鏡嘅，咁入邊都係有配埋一個太陽眼鏡，可以俾自己配咯。自己你可以如果想要太陽眼鏡，可以自己換個鏡片。跟住仲有一個就係磁吸嘅充電，就係喺呢度有2個點，直接吸住充電就得噶啦。呢個都好方便。跟住就仲有送埋一個袋，係你出去想去影相啊，咁就係唔用啦，就直接放喺呢個袋，就唔需要帶住呢一個盒啦。係咁，呢一個多功能嘅眼鏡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佢嘅影相同埋佢個 AI 翻譯啦。係咁，而家就係呢個就係俾大家350蚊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嘅產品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我鋪頭呢邊揀一下。係跟住復活節期間咧，我哋都有片頭送嗰啲禮物4選1，係大家可以過嚟選購一下。如果冇時間過嚟嘅話，可以加一下我嘅微信或者 WhatsApp 咯。我哋都係可以全球郵寄嘅，係咁都可以訂閱一下我嘅 YouTube 頻道咯，去睇翻我其他嗰啲視頻，我哋都有介紹其他嗰啲產品嘅，係咁而家就係同大家講一下我哋個路線點樣過嚟我哋呢個鋪頭啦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
大家坐地鐵華強北站2號線、7號線嘅 D1 出口嘅右手邊過嚟啊！右手邊行過嚟呢度嘅翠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，大家記住呢度係康樂大廈，跟住康樂大廈正門嘅左手邊入嚟啊！第4間鋪頭。